啊，開始啦。Yo， 你哋好啊！而家已經係夜晚，好夜嘅時間，我係可以瞓覺嘅狀態。我張床已經 set 好咗，但係咁夜我都想拍一條片，因為其實我今日係好興奮嘅。我終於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？我終於買翻一部航拍機。唉，呢部係 DJI 嘅 Mini 2。我以前嗰部咧係 DJI 嘅 Mavic Air，但係之後就炒咗啦。然後我就隔咗一段時間咧，先至決定買過一部新嘅。我 set 咗個 target 俾自己，就係如果可以去到4000個訂閱嘅話咧，就買過一部。而家已經3900幾啦。你睇條片嘅時候已經3900幾，就終於忍唔住啦！我真係要買過一部，因為我覺得喺條片裏邊冇航拍嘅鏡頭咧，硬係爭咁少少咁樣。啱啱買嘅就真係新鮮滾熱辣，今日喺旺角嗰度買。而家咧就同大家拆開咗個箱，睇下裏邊嘅嘢。咁啊，第一次飛會係幾時咧？我都未知住嘅，但係我好想而家拆咗先，咁我之後就隨時 ready，可以即刻攞出嚟飛啦。哎呀，好興奮！我應該要埋啲俾你聽下我拆嗰個聲，嗰種聲音。我有見過人哋開箱嘅，佢知道裏邊有啲乜嘢，但係我都仲係好開心，都仲係好期待，係嗰啲咧新器材拆出嚟嘅味。裏邊咧係俾你睇啊，航拍機啦，好細部嘅，真係好輕。因為佢個賣點就係249 gram 啊嘛，會喺好多地方，包括可能遲啲香港咧，就你輕過250 gram 咧就唔使註冊啊、買保險啊嗰啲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咁呢部咁輕巧，但係同時間佢又影到 4K， 就真係太好啦！得啦，呢個係個遙控，呢個係哎呀真係好開心，說明書啊諸如此類嗰啲啦，有機會睇，仲有一盒。咁呢個袋咧，就係嗰個航拍機嘅收納袋。如果你打開個收納袋嘅拉鏈呢個位咧，就會揾到咧一啲 spare 嘅螺旋槳、spare 嘅遙控操控桿啦，同埋有個好細支嘅螺絲批嘅。呢個係嗰啲插電線插頭，呢個係 USB-C 嘅插電。USB-C 嘅插電線，呢個係個插電器啦，應該。哇！咁樣係啦，又見到咧有2嚿電嘅，呢一嚿啦。仲有一嚿喺邊咧？因為佢應該係有3嚿電嘅，仲有一嚿咧就應該係喺個航拍機度。拆咗個遙控先，好大個啊！而家呢個遙控仲大過部機。係好耐冇聽過嘅聲音。咁粒的喺邊啊？粒的喺下邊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插埋呢樣咧，我就收翻埋啲嘢瞓覺啦，好眼瞓。即係打開晒咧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好大。抽埋嚿電出嚟，第3嚿電。如果冇電嘅話，係仲更加輕，你感覺上好似一嚿膠咁樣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我嘅開箱。深夜開箱真係好興奮 ，DJI Mini 2，我終於又有一部航拍機啦，好快就會拍啲片俾大家睇噶啦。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，撳個 like 啦，我哋好快再見。其實隔咗幾日之後呢，我已經帶咗部航拍機上去東洋山同埋飛鵝山上面影下啲芒草。不過嗰段行山片就未有咁快剪好啊，而我又唔想拖咁耐啦，想快啲出咗呢條開箱片，加埋一啲航拍嘅片段俾大家睇下，佢影出嚟嘅質素係點。所以我之後就專登揾咗一日去西環碼頭嗰度影下個航拍嘅片段。接下嚟你見到嘅 footage 呢，全部都係用呢部 DJI Mini 2影嘅 4K footage。啲顏色呢就全部都冇校過，係原汁原味，部機直出嘅。Teach my soul to sing your song, even when my eyes can't see. When I can't seem to carry on, I know your hand is guiding me. I know your hand is guiding me. Through the valley I may walk, but you are all I'll ever need. Gave you life
life to take my fall. So in the storm I will have peace. So come the storm, I'll still believe.